各位呢個景觀正唔正啊？望晒成個澳門以及橫琴十字門嘅地標啊！呢套單位呢，講緊月供3000零蚊就搞得掂㗎。呢套呢係一套91平方，大約就940尺左右嘅一個3房單位啊。從入門開始同大家介紹啦。咁呢個客廳空間呢，大概係有3.3米左右嘅一個寬落嘅。咁啊，廚房嘅位置大家見到嘅都係膠標嚟㗎啦。呢個呢其實係煮食爐，而家未裝上去啫。咁呢吊櫃呢，包括我哋嘅天然氣嘅一個熱水器呢，都係幫大家做好晒㗎啦。3房嘅單位，每間房咧都可以望到頭先嘅澳門景啊！咁啊，呢度咧就係比較細嘅一間客房啦。同樣佢嘅景觀咧其實都唔差嘅喎，都係望翻出去成個澳門以及金融島橫琴嘅景觀。呢一排嘅櫃咧都係幫大家做好晒膠標嚟㗎啦。咁啊，呢間客房咧就會大少少啊，咁啊都係非常直面咁望翻出邊嘅一個海景房啊，咁啊。最後咧，行翻我哋入翻我哋嘅主人房，因為今日冇開燈啦，而且係晏晝6、7點鐘噶啦，所以咧比較暗少少啊。咁啊，佢都係睇翻出邊嘅地標嘅景觀，非常市正嘅。呢個單位咧，而家講緊咧就係幾千蚊嘅月供，3000零蚊左右咧就可以搞得掂噶啦。大家如果想詳細了解嘅話咧，主頁有我嘅 WhatsApp 號同埋我 WeChat 號，私信我 Kevin 帶你睇靚樓。